咁嘅時刻。咁演唱會嗰度盡力咯，我努力啦。但係你覺唔覺得一波三？高啲，唔係一波三折啊？點樣一波三折？即係之前好似唔好 lucky 咁樣，唔緊要嘅，希望在明天。係啊。但係都有好多人同你爭喎。唔緊要啊，咪總之我要咁耐，我有大把時間。我覺得，同埋即係其實都幾開心㗎。喺呢段時間裏邊，見到大家都會同我一起去，希望可以將呢樣嘢實現。但係嗰啲行政費用咪好犀利咯，即係如果有這個我嘅事啫，所以我個人就會好啲。如果唔係就會係啦，即係要同好多人。很多合作夥伴的話就可能會難一點。現在我個人樣樣東西 我自己可以決定，即是沒有了 sponsor， 即是你寧願不要有 sponsor。 不知道他們會不會，即因為基本上我不能賣，如果大家都回來看的話，基本上就 是因為我，但係就要睇下，即係可唔可以將公開發售嗰啲再傾過咁樣。會開翻同一個場數，定會再加開多啲咁？唔係，要睇佢哋批嘅期咯。我諗太長就會未知道會點樣，睇下邊啲時間咯。係。但係你會申請幾多？而家未我申請咗咪七日咯，即係希望可以補翻嗰七日。咁當然要睇翻，如果公開發售嘅時間需要公開發售嘅話，即係我哋而家申請緊，希望可以唔使公開發售就原原本本嗰啲人翻嚟睇，咁就可以。如果唔係，就要去到十場先至會打平咁。啲人又話即係退票嗰度混亂咁樣，一定會混亂㗎啦，大家都未試過，係啊，同埋咁係啊，即係點都會有呢啲咁嘅。即係正正負負嘅聲音啊，咁樣啊，盡力做咯，係啊。目標都係2020嘅，出年二月咯。第一個入嘅出年二月。但如果都未得嘅話，咪三月咯。三月咪四月咯，因為出年二月我自己應該就已經安排咗二月㗎，即係啲時間㗎啦。咁如果佢三月嘅，我咪要係啊。咁如果唔係嘅，咁咪諗第二啲嘢做咯。如果唔係，咪休息一下咯。你新年有冇同阿女去旅行啊？係有嘅。有嘅。去咗邊度啊？去完都冇所謂啦。唔係，係。翻外家。哦，外家。即係鬥利是。嗯。派利是啊。鬥同。即係年年都會同佢翻。盡量咯。嗯。我都很喜歡這些新年的熱鬧，每天都喜歡，跟你一起就喜歡，是一家人一起就喜歡。